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 啊。今日帶地嚟議聯睇一個就4房套單位，呢個單位連埋車位同埋前後花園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攬出去睇睇。入到單位睇一個好闊嘅下飯廳啦，佢就橫廳設計。從另一個角度睇翻呢，見到係特高樓底嘅，極之寬敞。我哋出去平台睇睇，平台呢超級寬敞啦，可以即係擺個燒烤爐啊，綽綽有餘。出邊係泊車，可以擺到2架車嘅。咁睇埋睡房啦，睡房嘅空間係充裕啦。咁另外一個係套房嚟嘅，咁呢個細套房睇到空間係寬敞啦。咁望翻住自己嘅停車場同埋個平台嘅，私隱度都頗高。睇埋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3邊落床冇問題啦，可以打關鬥都冇問題啊。睇埋個主人房嘅套廁啦，呢個就係個客廁啦。睇埋個廚房，廚房呢係兩邊設計呢，備餐、洗嘢同埋煮嘢都極之寬敞嘅。咁後邊係一個花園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睇住咁多先，有興趣嘅朋友記得揾我哋同埋記得 subscribe channel，多謝收看，拜拜。